開唔開心睇大戲啊？開心，係啊，有大家開心㗎啦，係。我哋。開唔開心啊？睇大戲。繼續，明年繼續。我就覺得咧，每一年使到老人家咧，每一年都嚟到參與之後咧，佢翻到院舍啊，翻到去中心咧，佢哋好開心話俾佢屋企嘅主持院長聽話，你記得啊，你記得出年記得帶我哋嚟啊咁樣。所以佢個院長都好高興聽到呢個消息。即係令到老人家咧都有個期望，我下次都會出席嘅咁樣。我哋澳門媽閣水陸演藝會咧，每一年咧都舉辦3月23舉辦嗰個天后賀誕演出神功戲。今日咧就邀請咗嗰個聖方濟各老人家落嚟睇戲。事關咧佢哋以往7、8年來咧都一直我哋都邀請佢嚟睇戲嘅，佢哋都好開心。5月7號嗰日第一日開鑼咧，我哋會邀請佢落嚟品嚐個神功宴。我哋邀請聖方濟各老人家落嚟睇大戲。個愛心咧，我哋會連續嘅。事關我哋係10年8年都邀請佢哋落嚟嘅。我哋奉行咧就馬祖嘅大愛精神，等佢哋老人家開心，每一年都落嚟睇大戲。